其實咧成日講啲 gossip 嘢咧就冇乜養分。今日咧講翻個技術少少，點樣去推理分析去買一隻股票，同埋應唔應該買一隻股票。咁講翻啦，都係好悶嘅 RAM 股啦，因為呢排個主力喺翻呢度，咁我都 base on 呢樣嘢講啦。咁今日咧就7月2號，泡菜角大跌啦。咁其實我自己講咗結論先啦，我覺得泡菜角咁樣跌咧都好正常下，跟住全民皆股嘅情況之下，有全民槓桿嘅情況之下咧，就應該要等韓國仔掉咗頸啦，死都直一直啦，個市先有運行嘅。記得好耐之前我都有講過呢樣嘢噶啦，韓國仔反而係呢次大市嘅最大隱憂之一嚟嘅。咁但係啦，base on呢樣嘢呢，我講翻個正經嘢啦，到底應唔應該買啦？我哋做一個推理啦。咁首先第一樣嘢推理呢，就係話 RAM 嘅需求有冇下跌？但喺 RAM 需求冇下跌之前呢，要做另一個推理嘅，就係到底 AI 算力需求有冇下跌？咁第一樣嘢啦，就要問到底呢個 AI 基礎建設玩完未？呢個就係個重點。咁如果係大家覺得 AI 基礎建設已經完成啦，唔需要再起乜，咁我哋就係一個好好嘅投資機會咩啊？即刻全盤沽空。咁如果真係玩完，你真係賺大錢㗎，咁全部升咁多倍咁跌翻落嚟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啦，如果覺得未完結啦，咁應該做啲乜？係啦，呢樣係又係一個重點嚟嘅。咁所以第一樣要答咗自己，到底 AI 建設玩完未？如果未玩完，又應該要買啲咩啦？咁但係我哋要明白一樣嘢，今日點解我玩 RAM 呢？因為 RAM 嗰個叫做 P ratio 好低啊，因為大家覺得係一個 cyclical product。咁大家可以上網查下啦，即係當年嘅慘況啊。咁你覺得今日係咪 cyclical 啦？咁我覺得佢就算 cyclical 都好，個週期會長咗好多。咁呢個我結論嚟嘅。咁但係繼續講，我哋用分析嘅角度去諗啦，冇行結論。咁我哋就諗一樣嘢，首先你要知道成個 AI 行業咧係三位一體咁滯嘅。其實你要諗就係話NVIDIA 又好 Broadcom 都好，其實佢都要台積電去做。咁即是話，例如 Intel 都好。咁佢都係間廠仔啦，佢自己有廠，以前勁嚟噶。咁佢都係一定要靠廠嘅，但係 AI 係少有嘅。AMD 都係用台積電嘅。咁你要知道台積電同 NVIDIA 係相輔相成嘅，呢個第一樣嘢一定要知道嘅。咁但係台積電呢，最犀利係咩呢？贏攻入去，自入去。點解呢？你無論 Broadcom 跑贏 GPU 或者 TPU 跑贏都好，都係台積電贏嘅。呢樣嘢除非Intel 發奮圖強嘅啫，就冇乜可能嘅。咁所以第一樣嘢我哋已知啦，我哋係黐埋一齊嘅。咁但係你做到 GPU 出嚟都好，AI server 需要一樣嘢，就係需要 RAM。咁個問題就係咁啦。咁到底如果 RAM 即係 GPU 需求下跌，呢啲 AI server 下跌嘅話，其實 RAM 係會一齊死嘅。咁同時間嚟講，咁佢哋亦都係一樣啦。咁佢哋好生意 ，RAM 係冇可能唔好生意嘅。今日嘅情況就係點解 NVIDIA 要推遲出貨，係因為唔夠 RAM。咁呢個就係個瓶頸，所以點解會爆升就係呢個原因。咁我哋就推理到下一層啦。咁 RAM 嘅需求有冇解決啦？咁第一樣嘢廠，喂，大家唔使咁驚住，啲廠未起好嘅。咁第二樣嘢啦，咁需求嘅人有冇下跌呢？咁第一樣嘢個問題就係響起咗警號啦。尋日 Meta 呢，就我之前有講過嘅，大家冇嘢做可以睇翻以前啲片啦。咁但係呢，就係 Meta 響起咗第一個警號嘅，就係我話講啊嘛。如果其中一個舉手投降，咁就會真係會要小心啦。咁呢家 Meta 算唔算舉手投降呢？我覺得唔算嘅。我反而覺得另外一個概念就係 AI 嘅算力金融化咗，因為其實佢唔係第一個做呢樣嘢嘅，係之前Tesla 都已經將佢多咗租咗出去俾人噶啦。咁多咗2好似都租咗，我記得係 Google， 即係咪租晒啦？自己都有用嘅。咁但係 Google 呢係貴好多嘅，因為佢冇簽訂長期協議。另外一間我唔記得叫咩名啦，即係嗰間專租 server 俾人嗰間呢，咁去幫佢租呢都係已經好勁嘅回報。大家上網睇一睇，即係可以查到嘅。我印象中個 rate of return 係30% 以上嘅。咁所以其實係好誇張嘅。其實正常嚟講都屬於一個幾好嘅 investment。咁所以我覺得個算力需求其實係未下跌嘅。咁呢家你睇到咧，我叫阿莫生幫我搞啲相咧，都係用 AI 搞嘅啫嘛。咁我哋啲平民用嘅同佢哋高級人用嘅，梗係另外一個級數啦。
咁但係呢樣嘢只會越嚟越牽涉我哋日常生活嘅，喺我世界入邊覺得。咁當然錯咗咁咪梗係錯啦，咁梗係輸錢啦，應該嘅。如果估錯係咪先？咁但係我已知嘅嘢呢，就係話，喂，佢哋其實呢家到係咪響起第一個警號？呢個係已知嘅一樣嘢。咁但係啦，我哋要再整體成個市場分析。咁 RAM 已知條件第一。RAM 嘅供應係依然短缺嘅，廠未有。第二樣嘢，晶片嘅生產力依然短缺嘅，即係 AI 嗰方面嘅需求仲好高。咁 NVIDIA 依然係你係好難買到嘅個晶片。咁呢樣嘢已經係都係已知嘅。咁 Meta 出租算力，咁算唔算係咩呢？但係其實 Tesla 都出租咗啦。咁其實係咪代表死亡嘅警號呢？咁呢個就我哋要分析啦。咁所以我哋重點要其實真正做呢個投資決定要答兩個問題嘅啫，就係佢個需求有冇減緩，同埋第二樣嘢就係個算力需求有冇減緩。如果兩者都冇嘅話，其實我哋應該揀一啲相對最平嘅一隻嘢去買就得噶咯。咁呢樣嘢就係我哋要做嘅嘢啦。但係啦，至於揀啲乜呢？大家就估啦呢下。因為其實講緊 RAM 股又好 NVIDIA 又好，台積電又好，其實係貨對應唔同嘅人，或者賣晒都得啦。當然咁樣啦，咁我要講何謂平同貴啦。之後當然有個深入討論啦，但係簡單啲講，我哋睇佢盈利能力先。用MU 嚟講，佢其實我一直好少買 SanDisk 嘅原因，因為佢炒得高。大家我覺得佢因為點解貴呢？係佢知名度，因為好多人唔係話好熟。IT 嘢都好，都會識 SanDisk，我覺得係呢個原因炒高咗，因為佢其實做嘅 HBM RAM 係少嘅，當然佢毛利率係高嘅呢間公司都，但係依家個風口其實係喺 HBM 嗰度啊嘛，咁其實佢冇做 HBM 嘅，應該嚟緊下一年或者今年年尾先至開到嘅間廠，我印象中啊，最新資訊冇乜 update，但係應該都係啦。咁但係至於講揀邊間啦，用海力士又好，用MU 都好，佢其實呢家個 PE ratio 係個位數嘅。咁如果你 expect 佢個 RAM 價錢一樣，就算跌一半都好，你諗下佢都仲係10幾倍 PE。咁佢維持到呢個價位咧，除非你 expect 個價會跌到散晒啦。咁嘅話咧，其實如果搏咧，我係會揀搏 MU 嘅，拎嚟斬人即係斬大刀啲嘅話。咁但係如果你係安全派，其實你會睇到我盤咧，其實越嚟越多台積電嘅呢家。咁咧我就安全派嘅。都會有咯，越嚟越多噶啦。咁樣點解呢？因為公有去贏，字有去贏，佢就係賣刀嗰個人，即係互相開斬嘅時候呢，就係佢賣刀俾人斬人嗰個，所以佢實贏噶。咁台積電所以佢個 P ratio 係高過 NVIDIA 添。雖然 NVIDIA 間公司整體市值係大。亦都生意好多嚇死人，但係市場上好似唔想俾佢再通上去咁暫時壓住。但係 NVIDIA 我都會將會賣多啲落去嘅，其實即係我下半年嘅 portfolio 會開始將 RAM 度轉翻好大部分落去台積電同埋 NVIDIA 嗰度嘅。咁但係至於要做一個投資決定嘅時候，我哋就要諗啦，到底我哋係純進攻，即係例如純進攻點解？因為而家啲 RAM 大家玩得好開心，玩到好似遊樂場咁、賭場咁，佢爆得快，咁大家賺錢賺得快啦。咁呢個就係 RAM 嘅好處。咁如果想慢慢發達，即係冇話發達啦，慢慢賺多啲錢，其實台積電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嘅。咁 NVIDIA 我覺得佢有爆發力嘅。咁等大家意識到去公佈多2次業績都係好嘅話，咁冇理由會 keep 喺呢個位啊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其實呢3間都係暫時我嘅主力。咁點解唔考慮其他呢？因為好簡單，你睇到呢一跌啦，啲光通訊都跌得好金㗎。咁但係升，佢又都係升好金，但係佢個盈利能力其實未反映到嘅喎。佢個防禦力，我覺得冇咁強，所以我暫時唔揀光通訊嘅。即係我有好少嘅 Nokia 嘅啫，其他我都冇買到嘅。咁 Nokia 純粹湊熱鬧嘅啫，先聲明啦。湊熱鬧多數冇好下場㗎，但係都真係忍唔住，我都會湊熱鬧嘅。咁正經講，我暫時主力都係呢幾隻咯。咁啱啱買咗啲蘋果嘅原因，順便加多樣嘢啦。蘋果嘅原因係因為純粹叫佢無端端跌落嚟，跟住加咗價。咁其實要買蘋果人都係買蘋果噶啦，同埋佢接機真係好勁。咁所以我先買咗少少蘋果嘅 call 嘅啫。咁但係講翻買邊幾隻平同貴啊？咁我哋就自己考慮，我哋自己諗住做啲乜。當然，如果估錯咗 scenario，個結果就係一樣嘅啫，就係輸錢。
因為投資冇包生仔嘅。如果講最安全嘅做法，咪做定期啊，買債券咯。咁但係佢回報率，大家滿唔滿意咯？咁所以點解我呢家都仲係做緊呢幾隻高風險啲嘅嘢，係因為我要賺多啲咁解嘅啫。係咪中到咁我唔知，但係就呢個就我嘅做法咯。講一個我分析嘅方法咁解啫，大家可以參考下，可以鬧兩句都得嘅，冇乜緊要嘅。